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參加 Share the Stage 同大師黃佳俊同埋港樂同台演出嘅 audition。我係 Principal Viola 凌顯佑。今次咧，我哋有兩個樂隊片段，分別係 Tchaikovsky 嘅 Symphony No. 5同埋 Wagner Tannhäuser 湯豪寫序曲。我會為大家介紹呢兩個樂隊片段啦，同埋講下有幾個重點要注意嘅。喺 Tchaikovsky 柴可夫斯基第5交響曲嘅第一樂章入邊咧，我揀嚟嘅樂隊片段咧，主要係要求大家要好穩陣嘅節奏啦。呢首歌雖然係 in 6/8，即係諗 in 2啦，但係咧我哋喺拉嘅時候咧，記住唔記得要 subdivide， 要打分拍。譬如我哋打噠噠啲噠啲，最好入住噠噠啲噠啲噠噠啲。呢個分拍係好緊要，可以幫到咧我哋喺樂隊度拉嘅時候要好穩陣啦。點樣可以 stay together？ 呢個分拍係我覺得係非常緊要嘅，所以希望大家咧拉呢個 Tchaikovsky 嘅 Extra 嘅時候咧，記得打分拍啦，同埋大細聲亦都非常之緊要。喺第二個片段入邊咧，由 piano 開始，每一句都有個起伏嘅，少少嘅漸大漸細，跟住會慢慢由 piano 第二句會變咗 mezzo forte，and then 跟住會變咗 forte and fortissimo。雖然同一個節奏，但係咧，我哋用嘅力度啦、用嘅弓咧嘅壓力啊、嘅速度咧，都會有所變化，所以大家要注意呢幾點啦。Wagner 華格納嘅 Tannhäuser 湯豪寫序曲，我哋嘅選段咧係一個普遍喺樂隊嘅要考嘅選段嚟嘅。咁佢哋好碎濕濕嘅，但係主要咧係咩咧？係音準。佢嘅音程咧啲 interval 比較奇怪少少，所以要大家拉嘅時候咧要注意，真係音準要執得好正啦。另一樣就係咧，佢有 legato 轉線嘅時候咧，真係好留意，唔好俾佢斷開。佢係 legato 係連弓嘅時候咧，就唔好變咗分開咗，變咗 spiccato 啊，變咗頓弓，呢個好緊要啊！希望大家可以好好準備你哋嘅 recording， 你嘅錄音。我非常期待聽到你哋嘅 application 啦。希望到時喺 Share the Stage 可以同你同埋大師黃佳俊同台演出。多謝。